你俯瞰咗成個名古屋咁樣咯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係嚟到名古屋嘅第3日啦。而今日要去嘅目的地呢，就係犬山。由名古屋搭車過嚟呢，其實都幾快咯，只要45分鐘一條線呢就過到嚟㗎。而今日第一個行程呢，就係要去呢個犬山日和租和服。我記得我上網租咗300零蚊，但係而家咁熱呢，可能我會租浴衣啊。太陽勁好啊！我約咗11點，而家10點幾，時間啱啱好。Yes, Chloe. Elizabeth is second shop. 原來我唔係1號館，我係2號館。終於到啦！其實佢呢度就係商店街嗰邊咯，就有得揀和服啦。呢一度，但因為今日太熱啦，所以我要着浴衣。我細粒嘅關係咧，我只可以揀呢一排着咩好呢？我啲想揀藍色或者紫色。而家整頭髮，我揀咗一個髮型咧係單邊嘅向右咁樣。着完啦，我最後揀咗一套紫藍色嘅，然之後個腰帶揀咗紫色。不過個髮型就揀咗呢一個。飲杯嘢先，呢一個係綠茶檸檬茶，其實我都唔知咩嚟嘅，係因為我真係實在太口渴。和服同浴衣都係，嗰對鞋行得好慢，跟住嗰個裙咧又炸到，有排行啦，慢慢咁樣小碎步行過去。但係每次扮完靚咧都心情好好。大家如果要嚟犬山城天秀咧，記得要睇住時間，佢開門時間係9點至4點半，可以喺呢一度買飛嘅。如果你想去多啲地方咧，你可以買嗰個犬山周遊券，但係因為我咧淨係去犬山城咧，所以呢一度就係550 yen 嘅。好啦，咁多位我哋咧終於嚟到犬山城啦。咁佢呢個咧係現存日本最古老嘅木造天守之一，係稱為國寶噶啦。1537年就喺度，哇，已經有400至500年歷史啦。大家知唔知咧？要俾日本封為呢個國寶城係非常之困難。首先咧係極少數地理位置重要啦，同埋你係冇乜修復嘅痕跡，仲要保存完整嘅城保留落嚟。好似犬山城呢種咧，佢保留咗原本嘅面貌，即係你修葺得多咧，佢都唔得咯。咁佢亦都係日本戰國時代最古老嘅山城啦。佢係冇嗰啲鐵炮守城，佢唯一嘅武器咧就係弓箭同埋矛。同埋而家大家見到嘅呢一嚿木，佢俾人傷棄咗咧。呢一個係原本犬山城嘅避雷針嚟嘅，你唔好睇佢而家矮矮地啦，當初咧佢係高過個犬山城嘅，係被當地人咧稱為神木啦，可以守護犬山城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啦，冇人揸機就係咁噶啦，凍個腳架喺度，自己講。好啦，入去啦。咁入嚟咧，首先就係除鞋先嘅，佢會俾個膠袋你放自己個鞋入去，咁就唔好着住對鞋入去啦，要保護佢嘅建築。哇，超級斜，佢個樓梯係接近爬上去咁樣，佢斜到我哋好似碌架床咁。Oh my god！大家知唔知點解要咁斜啊？因為佢以防敵人上嚟嘅時候咧，都唔係咁易嘅。我而家都唔係咁易，我仲要單手拎住部機。佢有幾層嘅？犬山城咧係唯一一個城咧，我哋係可以行出去嘅。哇，好靚啊！呢一度真係，哇，好危險喎！呢一個，大家睇下。呢一個係好矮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只係喺大髀嗰個位咯，同埋你 feel 到咧呢個地下係斜出去嘅，應該就係防雨水嘅設計。哇，好正啊！呢一度真係，你俯瞰咗成個名古屋咁樣咯，跟住呢度仲有條河咯，好靚啊！落嚟咯，我頭先見到咧有啲婆婆喺上邊咯，真係勁啊！我上去咧都氣喘咁滯。我同啲所有人落嚟嘅時候，第一句説話都係唉咁樣咯，唔得，我要去食杯冰先。お待たせしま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。咁喺犬山城行到落嚟咧，就會到咗一個好出名嘅三光稻荷神社。佢呢度咧有個好出名嘅深深繪馬啦，同埋使錢嘅地方。跟住呢度咧仲有個紅色鳥居，係勁多人喺度打卡。咁你俾100 yen咧，佢就會俾一個使錢嘅籃你啦，同埋一個蠟燭嘅。你要喺嗰度點咗燈先，然之後就可以喺度使錢啦。我帶咗港紙過嚟使，500蚊紙。聽聞咧喺度使嘅錢咧，你放喺銀包咧就可以將你啲錢翻倍之後再翻倍，500變1000，1000變2000。洗完啦，成張500蚊紙濕晒。好啦，跟住就放落個銀包度，就變成你銀包嘅錢守護符啦。仲買咗一個繪馬同埋一個心形呢一個波波。我見到有好多人咧寫完之後就會直接擺喺度咯。我見個個都寫日名，咁我就寫錢啊，因為頭先洗完錢啊嘛，許願加倍先。呢個繪馬咧同埋頭先嗰個粉紅色波波咧就各500 yen。次次嚟呢一啲神社都會買繪馬寫啊。我寫下喺緣分嗰個版度都係寫咗事業順利。OK， 寫完啦，到此一遊啊！搞掂，去咗個好長又好貪心嘅願望。大家記得拍手嘅時候咧，要拍大力啲，因為咧我哋要話俾入邊嘅神明知有人嚟許願啦。之後咧呢度仲有個石頭啦，你個內心咧就默許一個願望。你拎起嘅時候，如果覺得輕嘅話咧，就證明你嘅願望就快成真。但係如果覺得重嘅話咧，就證明你嘅願望，入咗錢先舉起佢。哇！
我覺得好重，可能我個願望有啲多。我哋下次去一個比較容易啲實現嘅。好啦，行完犬山城同埋呢個神社呢，我哋之後就可以出發去商店大街啦。咁個商店大街呢，而家仲係保留住呢個超和嘅特色啦，所以就算我哋而家着和服過去影相咧，都係好靚。嚟到犬山下町第一站呢，我就係食呢一個玉冰味嘅飛駝牛，咁我就揀咗 A，就係1000 yen 嘅。咁你俾完錢之後呢，就可以入去食啦。有3個壽司嘅，跟住佢呢個底呢係一個蝦餅嚟嘅咯，食咗一啖啦已經，我唔客氣啦。好味啊！係呢個有個生蛋喺上面嘅，生蛋呢個啲肉係熟㗎。但係咧，我中意食呢個多啲。呢個上邊咧有啲薑蓉啦，同埋葱。頭先我行過一間鋪頭咧，見到佢賣嘅一個類似金魚乾嘅飲品啦，跟住裏邊咧仲有幾條金魚，佢係梳打汽水嚟嘅，跟住入邊咧藍色嗰啲係類似啫喱嘅物體啦。佢個金魚咧係羊筋嚟嘅。犬山城呢個地方咧都真係幾推薦大家嚟。佢個位置咧唔係話好大，即係你唔使話行好大個地方先行得晒。基本上咧你2-3個鐘頭包埋影相已經搞掂晒啦。佢又有犬山城啦，又有商店街，又有神社。啱啱翻咗酒店洗完頭，沖完涼換晒衫，而家就去揾個 friend 食飯啦。因為佢咁啱咧，今日就嚟名古屋 Iris 姐，Hi. 我哋 helper 嘅頭目。今日着完和服，仲特登翻去洗完頭、沖完涼，熱到不如話你知，你千祈唔好着和服，你一定要揀浴衣。今日除浴衣嘅時候啦，佢呢邊會攝住塊毛巾，條毛巾濕晒。我哋今晚食呢個味噌烏龍麵。琴日我本身都想食呢個，但係我去嗰間咧係閂咗門，跟住我發覺咧喺呢個名古屋鐵路上邊12、13路係超多餐廳，仲要間間好似都好好食啦！我以為我今趟旅程食唔到呢個鍋燒烏冬，佢呢個烏冬咧全部都係用鍋上嘅。我要豬肉雞蛋呢個，試下先。咁硬嘅佢呢隻烏冬，咁我焗多一陣先。佢硬到咧好似生嘅烏冬咁啊！而家我哋焗咗大概4-5分鐘啦，等我試下先。我哋平時香港食嗰啲係煙煙韌韌噶嘛，嗰凍係咁喎，係生嘅，中間個心係白色㗎，係咪咁㗎其實？奇怪，不如我哋問下咯。我哋嘅味噌烏冬具有少少。佢嘅意思就係咧，佢烏冬就係咁嘅款嚟嘅，咁佢就係佢唔會變腍啦，中間都係會白色嚟嘅，呢個就係佢烏冬嘅特色嚟嘅。佢嘅特色係生烏冬。好啦，我哋唔好再焗啦，不要作無謂爭執，我哋起筷。咁大家路過呢間餐廳就睇下你中唔中意食生烏冬，中意嘅話就入嚟啦。但係好多日本人食嘅喎，睇嚟係我哋唔識食。其實佢嘅湯底係 not bad 嘅。係啊，佢個湯都係好食㗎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口感，可以 try 下。又或者你屋企有烏冬嘅話，你即刻落水，1分鐘即刻撈翻上嚟，係一模一樣嘅。誤導觀眾，真嘅。烏冬翻到嚟啦，咁多位，今日咧就係我名古屋嘅尾1日啦，咁我聽日就翻香港嘅。短短嘅5日4夜真係唔夠玩。名古屋係明顯地比較 chill 啲啦，同埋少人好多。犬山城啦，同埋常滑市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值得推介嘅地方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導遊咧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趟旅程。拜拜。呢個係有彈性嘅烏冬嚟嘅，即係唔係嗰個好硬嗰種烏冬。我就係中意食呢啲。